二個咧我就叫咧墮落之路啊，係啦，墮落之路咁啊。咁羅馬書有排搞嘅，咁我都希望咧今年咧唔使諗啦，全年都係教羅馬書㗎，甚至乎可能教到2027年都繼續教㗎，咁啊係，因為好多嘢可以教㗎。咁我希望可以繼續係教到咁多課啦，咁啊係。好啦，咁啊就嗱，咁首先一開始咧都係有一段經文咧，想同大家睇嘅，就係咧。我寫信給你們在羅馬為神所愛奉召作聖徒的眾人，願恩惠平安從我們的父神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大家啦，羅馬書梗係寫俾羅馬教會嘅人啦。咁嗱，大家睇到 video 啦。咁羅馬教會係由咩人組成啊？大家喺個 video 裏邊 get 唔 get 到係由咩人組成？講下，大家你理解到幾多？係羅馬教會由咩人組成？都係基督徒啦，唔好講係基督徒啊。猶太人嚇？猶太人係咪？猶太人同埋咩？外邦人啊，實中嘅呢兩樣嘢，因為任何教會都係教會，猶太人同外邦人啊。OK，但係咧，其實要仔細少少嘅，係啊。嗱，其實咧羅馬教會咧係嗰啲猶太人點解會出現喺個羅馬嗰度咧？保羅第一樣，保羅有冇去過羅馬？佢寫羅馬書嘅時候，即係話佢係要咧準備咧。去寫封信係俾一間佢未去過教會。OK， 呢個係我哋要知道啦。咁但係羅馬點解會有教會咧？咁邊個出現㗎？即係無端成日爆出嚟啲人，係啲人點解會有羅馬教會嚇？嗱，使徒行傳2章係其中一個講法，但係亦都有另外一個坊間流傳另一個講法嘅。咁呢啲你知道下就得啦。就係彼得係44年、43年。公元後43年咧，曾經去過去建立呢間教會，有人係咁樣去提倡呢樣嘢，不過未可以證實得到，但係有呢個講法嚇咁樣。咁但係總之就係咧，使徒行傳第2章咧，咁當時有好多猶太人咧去過節㗎嘛，咁啊彼得就喺度咁啊有啲人相信啦，咁有啲人就翻去啦，咁咧相信有好多人咧係嚟自羅馬嘅，咁我去嗰度咧就開始咗羅馬教會咯。咁所以咧由使徒行傳到即係喺到當其時咧，羅馬教咧，其實佢哋已經 run 咗成廿幾30年啦已經。咁20幾30年咧，基本上咧已經係有好多人咯。但係中間如果睇個 video 咧，應該發生咗一件事喎，就係咩事咧？就係有一個皇帝出現到啦。個皇帝做咩？就係將啲猶太人趕走。咁啊發生咗衝突，咁呢啲背景嘅嘢，啲留翻自己有得閒先編係啦。總之就突然間有一段時間係走咗所有嘅猶太嘅人啊，最係猶太基督徒。猶太人唔信基督徒，唔信基督嘅猶太人係留喺度，但係你或者信耶穌嘅猶太人咧，全部走晒，趕走晒佢嚇。咁因為啲衝突。好啦，咁但係咧就跟住幾年之後咧，有第二個皇帝出現啦。第二個係衰皇帝嚟嘅，但係佢一初登基嘅時候係未衰晒，咁就叫佢尼祿王啦。尼祿王就叫翻嗰啲猶太人翻嚟。咁你就可以諗到啦。嗱，佢走咗幾年咧，個教會唔會停滯，唔會停擺啊嘛。主日崇拜繼續 run 噶嘛，生意照做噶嘛，教會都係公司咁繼續會 run 噶嘛，係嘛？結果咧走晒啲猶太人咧，結果個教會剩翻啲咩人啊？嚇外邦人啊嘛係嘛？咁剩翻外邦人之後咧，幾年之後咧都應該係增長唔少啦，因為佢哋嗰啲時候咧係成長得好快噶嘛。咁即係咧幾年冇晒啲猶太人，全部由外邦人主導。咁你估呢個教會文化會係點啊？你估下？冇晒啲傳統，冇全部外邦主導晒咯，即係外邦人都有敬拜神嘅嗰種模式噶嘛，佢哋都有自己嘅模式噶嘛，好啦，但係突然間幾年之後，突然間啲猶太人翻嚟，咁發生咩事咧？點解衝突大？基督徒咧，嗱呢個就係猶太教會，唔係呢個就係羅馬教會嘅藍色部分，OK？嗱，呢個教會當時要面對嘅係咩人啊？你面對幾多人？嗱，第一就係咧有外邦信徒啦。嗱，點解大體啲啊？因為嗰幾年玩晒啊嘛啲外邦人，咁所有嗰啲嘅教會嘅崇拜啊、做法啊、嗰啲 practice 啊、church 點 run 啊、single ministry 點搞啊、ministry 點搞啊、MK 啊，全部外邦人咧已經主導晒啊嘛。突然間幾年之後，呢班猶太嘅信徒翻嚟，所以有啲猶太信徒裏邊咧好得意喎，有啲咧就係咧歸依猶太教嘅人。咩叫歸依？就係佢本身係外邦人嚟嘅。佢唔係生來就係希伯來人嘅，但係佢係歸依咗猶太教。但係歸依猶太教即係有一部分係冇做基督徒，有一部分做咗基督徒嘅，即係佢係外邦人歸依猶太教，再做埋基督徒。OK， 又有一班咁嘅人喎嚇呢度咯嚇，跟住都有一班人係猶太人嚟嘅，跟住咧就有一班猶太人咧就做咗基督徒嘅，冇做基督徒嘅。
喺度，咁教會就由呢楷組成啦。嗱，你諗下呢個教會當時要面對啲咩嘅嘢？有班咁樣嘅呢個咁樣嘅群體啊，你估要面對啲咩嘢啊？你個包拖 run 咗好多年，突然間如果有個蒙古人入嚟產班，係蒙古人或者南漢人、北漢人嚟咗你產班，咁你估有咩事發生？文化差異翻嚟先啦，係就最識翻嚟啦，或者唔好啊，或者國外弟兄突然間去外文學院，突然間有3個弟兄嚟咗呢度咁行㗎嘛係啊，咁你諗下有咩事發生？好多文化嘅衝突，好多衝擊咯，同埋初初教會其實佢會覺得係佢哋主導㗎嘛，而家突然間做小眾。翻嚟成班人，哇！啲點出咁樣 run 嘅，我哋搞咁樣搞啊，嗰啲咁樣搞，咁樣搞錯啊，唔係咁嘅，哇！又唔使守節期嘅，咩？唔使守國禮嚟㗎，哇！冇晒規矩啊！話出現咗啲咁嘅情況咯。仲要就係咧有班咧外邦人歸依猶太教，再歸依基督教嘅時候咧，你估呢班人點睇呢班人啊？如果你係外邦人，你好辛苦先嘅，你要行晒國禮啊，做晒啲 clean 嘢啊，又呢又路啊，咁先做到猶太人喎。跟住再信埋基督啦，突然間見到呢班外國人，哇！自由自在嘅，乜都唔使㗎，就搞又唔使行國禮嘅，又可以拜偶像啲食物又可以食啊！你估你呢班人點睇班人啊？苦澀咯，苦澀咯，搞錯啊！點解我哋要咁多？點解你乜都唔使做嘅嚇？係啊，唔抵咯係嘛？所以咧，其實羅馬書咧，其實保羅要面對嘅一個幾複雜嘅問題。你喺羅馬書咧，如果你真係你嚟緊，我希望鼓勵今年真係大家睇羅馬書，真係認真睇。你會睇到成日咧，你睇羅馬書其中一個好艱難嘅地方就係咧，你用得書啊呢段説話係邊個講俾邊個聽？咁都係從咧保羅講啦，但係保羅呢段説話係講俾猶太人聽啦，定講俾外邦人聽啦？你會發覺跳嚟跳去嘅，一時講俾猶太人聽，一時講俾外邦人聽，一時係鬧啲外邦人，一時係鬧啲咧猶太人。你就明白點解會係咁，因為佢真係有個咁複雜嘅問題。保羅嗰陣時咧係咧要寫一個好複雜嘅書信咧，其實就要處理咁複雜嘅問題，係啦。咁你諗下，我哋而家 Highland Region 啊，分幾個教區啊，咁多年啦，其實都好多江湖事啦，係咪先？係江湖事就要江湖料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度幾多個江湖喺度，複雜過我哋幾多倍啊？係啊，咁所以你就要明白羅馬書有咁嘅背景嘅嚇，咁樣希望大家我。咁樣希望呢啲叫深入淺出啦嚇，將好複雜嘅變成比較簡單啲，咁大家可以識落肚啦嚇。好啦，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保羅咧嘅 introduction 咧就講啲咩自己係使徒啊，嚟緊嚟想嚟探你呢唔講啦。一開始就係點啊？我不以福音為恥，這福音好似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相信的。嗱，如果你明白咗背景就，你諗下點解保羅一開始要講福音嘅大能，跟住又講哇人因信得生啊，係啊。點解要講呢樣嘢？你而家估下，大家估下。如果你明白咗背景，當其時呢個群體咁複雜，咁多張力，咁多複雜嘅問題要處理，點解開始？咁你而家明白點解保羅寫呢一句先開？你估下點解？揾翻個 focus。揾翻 focus 即係共同嘅語言。共同語言，咩係共同語言啊？福音。係福音咯。係啦，仲有啲咩？仲有啲咩嘅原因？你哋話提翻啲人你哋做到，你哋得救唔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幾可以係。嗱，頭先你試下推，頭先我都俾咗少少嘅背景大家啦。你估下當時啲人點睇對？點睇其他族群嘅人？你估佢哋會唔會係善男信女咧？應該會係點啊？睇唔起嘅。睇唔起啊！你又睇唔起我，我睇唔起你嚇。你係覺得有問題，我覺得有問題咯。一定係咁樣嘅，係咪？你睇羅馬書你就會 feel 到，其實根本就係鬧緊呢樣嘢。係保羅就係 address 緊呢樣嘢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大家都企喺一個咩位啊？去睇對方，企喺一個高位，道德高位。所以你就明白點解保羅一開始唔好講我哋，我哋點解走埋一齊啊？因為福音係福音嘅大能。保羅咧係好聰明，其實佢知道一開始處理咁多嘅問題咧，其實係冇得搞嘅。因為大家個心咧都未係開啓，所以咧一定要喺共同土壤之下咧，你先有得傾啲嘢。所以咧翻返去最重要就係福音。咁呢個都係第一樣嘢，希望大家都有 take away嘅。其實我哋有陣時一想，哇搞 unify，我哋搞好多嘢，又搞呢樣又搞嗰樣，又傾又食又搞關係，
其實我哋有陣時都要翻返去聖經，好簡單。其實我仲記得福音係啲乜嘢？我哋係因為福音先走埋一齊。我哋唔係因為關係啊，當然關係好緊要嘅，但係我哋唔係因為人走埋一齊嘅。我哋真係因為咧福音嗰個嘅核心信息。咁保羅一開始就係福音帶嚟。咁我覺得福音嘅帶嚟呢個字咧，我都希望大家都會已經即係有感覺就係、福音係真係有能力嘅。福音係真係可以咧，咁譬如中包今日喺度啦，咁我都相信其實佢都會 feel 到福音唔係就係香港會有個能力喺英國。其實一定見到神係做好多嘢。其實唔同嘅文化嘅走埋一齊，都係因為福音走埋一齊。我希望大家係有個 appreciate 欣賞，就係、福音係好大嘅。OK 好，跟住好啦。咁福音呢個字咧，本身就係好消息啦。呢啲自己第日攞個 PowerPoint 自己睇啦嚇，唔講咁多啦。咁咧好消息咧，第一樣個前設個係咩啊？呢個我唯有因為佢得英文嘅 quote 係 The gospel is only good news when we understand the bad news。即係你要知道個 good news 有幾 good 咧？你一定要知道你有幾大鑊先。你唔知自己有幾大鑊咧，話俾你聽，即係你等於你唔知自己個病得有幾嚴重嘅話咧，好似 Eric 咁，你唔知道有幾大鑊嘅話，你唔會 appreciate 嗰個機器嗰個醫生係幾咁好，去救到佢。所以咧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我哋嘅注意力咧放喺1章18節至32節。今日嘅主題今日就係呢一段。嗱咁啊，使唔使俾時間你睇下？定還是都唔使啊？而家得想你俾啲時間睇下。好啦，第一條問題，有咩字眼吸引到你？反成了原著。反成了原著。OK， 點解呢個字吸引到你？講下，一兩句講嚇。你講下點解會呢個字吸引到你？講一兩句好啦。我諗我諗係其實最大嘅敵人係人啊，即係成日覺得自己好聰明啊，覺得自己係神啊，嚇咁其實反而其實會係字面就好講到自己係主傳。OK， 好 good， 好呢個。再咧有啲咩吸引到你？吸引啲注意力。當大家而家 Q 嗰啲人一齊，有咩字眼？不能朽壞。不能朽壞。點解呢個字吸引到你？因為其實神嘅嘢就係唔會朽壞。唔會朽壞。OK， 神嘅嘢就唔會朽壞。OK， 好。OK，呢個吸引到你。再咧，其他人咧，有冇人想講下有咩字吸引到你？咁少字咩？有咩詞彙吸引到你？或者 grab 到你嘅注意力咯？係。任憑他們。任憑他們。點解呢個字啊？你有 grab 到你嘅注意力？即係好似頭先嗰段，即係你有啲嘢衰，你之後先會知道啲好。係。所以神就有得你即係而家同你講咁樣㗎啦。係。你唔係繼續做你唔好嘅嘢咯。好。OK。任憑他們。OK。好，呢個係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呢樣嘢啊。再啲咩 grab 嘅注意力？係。用虛假去取代神嘅真理。用虛假取代神嘅真理啦，係 OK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二條問題啦，就係啦，如果俾你問一條問題，去幫你明白呢段經文講乜，你會問啲咩問題啊？睇聖經就係咁，我希望大家睇聖經唔好淨係得個睇成，要思考。如果而家俾你問一條問題，關於呢段經文嘅，你想問條咩問題？係幫你明白呢段經文嘅意思，你會問條咩問題？嗱，睇聖經唔好淨係得個睇字，我哋成熟基督徒㗎嘛，我哋就開始要思考。大家有啲咩問題？有咩好奇心對呢啲問 ？OK， 你想問條咩問題？點解即係明明係俾神所做嘅，係可以由一個極端去到另外一個極端？被神所做由一個極端去到另一個極端。OK， 得呢個你想問呢個問題。OK， 好。仲有咩問題想問？關於呢段經文，有啲問題你覺得有疑啊？如果我解唔到呢個問題，我真係唔明呢條聖經講咩。其實大家明呢條聖經講咩？但係仲不正就係講啲人好差。但係啲咩問題？我哋可以問下啊！你啲咩好奇令你好奇嘅地方？呢度有一節嗰度講咧，雖然知道神，卻不當作神嘅榮耀。咁其實當時佢哋都係見到好多神跡啊，或者見到好多神嘅嘢。咁但係點解佢哋會唔信？咁你覺得係咧？見到神嘅神跡，即係你覺得呢段經文係咪暗示？你係咪暗示緊呢段經文講俾啲基督徒聽？即係認識個神嘅人，認識個神，即係你覺得係講俾基督徒聽嘅。係咪啊？咁就大鑊啦！咁啊唔係啦！哇！真係咧，你諗下嗰啲嘅譴責，咁嘅教真係仲係教嚟呢班，仲得人驚喎！連基督徒都變成咁喎，已經係啦。即係，但係起碼佢見過神，即係我唔知佢。即係你覺得呢段經文係 address 緊啲基督徒嘅情況嚟㗎？人咯嚇，其實
又男還男恨可憎嘅事喎，逆轉晒喎，同性戀喎，即係間教會當然真係有同性戀問題，你覺得係啊？唔係，但係而家講神啊嘛，即係就點解佢哋唔係？唔係我係想問你係咪覺得呢段經文係講俾當時教會弟兄姊妹聽，定還是講俾其他人聽？呢樣佢指住咩人講？外邦人。外邦人 ，OK？ 你覺得係外邦人？邊個覺得係指住教會當時弟兄姊妹會眾聽？呢段經文係講 church member 嘅，咁唔係 church member 係講咩人聽？嚇？未認識神嘅。封信寫俾未認識神嘅人聽，但係個對象咧係啲基督徒喎，咁做咩要講呢樣嘢咧？有冇一個好奇心問下就係，即係其實保羅只不過係咧花時間講咩？個世界好差咯，世界好黑暗咯，個世界真係黐晒線咯。咁但係其實做咩講呢樣嘢咧？呢樣嘢其實有咩值得要講咧？呢樣嘢其實阿媽係女人嚟嘅喎，乜我哋唔知咩？你可唔可以想象啊？嗱，你試下代下我哋而家，如果你個主日崇拜成篇講到淨係講個世界好差，個世界好差，啲人好自私啊，啲人黑暗啊，啲人好多罪嘅。你睇10篇、20篇、30篇、5年，篇篇都係咁嘅講道，你會點？你會覺得好差做咩啫？我唔知咩嚟呢樣嘢啊！聖餐分啊！罪人真係有罪啊！真係係嘛？係嘛？你唔覺得呢樣嘢好多餘咩？其實嗱，你唔覺得好好奇？點解保羅要嗱？第一你要問下段經文係 address 緊咩人先？嗱，如果係 address 緊基督徒大鑊啦，你就覺得好大鑊。喂，個教點變成咁樣嘅？咁似乎就唔係 address to on Christian 誒 Christian， 但係佢哋寫俾 Christian 睇喎。咁呢段經文應該係寫緊出邊嘅世界嘅人啦。其實做乜要寫出邊嘅世界？翻咁多，同埋咧，如果出邊嘅世界咁 simple， 羅馬正羅馬喎，希羅文化喎，好 simple 喎，做乜寫咁少？應該10幾章都唔夠寫咯。頭先嗰9啊嘛，頭先有嗰9，藍色嗰9啊。咪就係咯，我就想大家諗下，點解要出現咗咁嘅經文？點解要咁寫呢樣經文？個作用係啲乜嘢？點解要花時間要講呢個世界好差？好似啲彷彿就好似阿媽女人係好知嘅呢樣嘢咁即係你咁樣講，其實有咩作用？你覺得保羅咧寫嘢係精挑細選嘅佢一定唔會任何多餘説話。你估下嗱，我想大家睇聖經真係要開始要咁去明白聖經喎。你估下點解係咁？所以當時個世界已經咁樣，佢都 feel 到其實而家教會雖然唔係犯緊嗰啲錯，但係都係咁樣咁亂咯。即係你覺得有少少 parallel 到當時教會情況。address 翻佢哋。OK，你覺得係咁樣 ？OK，仲有啲咩原因？仲有咩嘅原因？所以佢哋 grateful 啲咯，你睇下出邊。仲有啲人 grateful 啲。OK，仲有啲人 grateful 啲。OK，好，仲有啲人 grateful 啲。仲有咧？會唔會係因為好多外邦嘅即係信徒嘛？即係佢哋將好多外邦嘅文化帶咗去，跟住就啲人已經喺不知不覺已經好似接納咗，係咁唔覺得有問題，跟住好似係咪想話翻俾佢知，其實呢啲係唔啱嘅、唔好嘅。OK，驚佢哋已經係一俾個 world 已經同化晒啦，所以講翻呢啲係好差嘅嘢嚟㗎嘛。OK，嗱，但係我哋睇。即係呢個咧，都係咧，我想大家一齊去睇嘅啫。點解花咁多時間講呢樣人所共知嘅？保羅唔會係咁蠢嘅一個人，佢唔會係啲講嘢依啦咁啫，即係咧講啲好多元素。你知有時啲你做基督徒聽落咧，啲分享咧，之前好多多元説話嗰陣時，但係保羅絕對唔係一個咁嘅人咁你要諗下點解咁樣？嗱，其實咧答案好簡單啫。我哋睇聖經唔好淨係一章章睇，因為章節係後加落去。其實呢個未完嘅呢經文，其實我 check 大家，其實未完嘅一章係未完嘅，你唔好以為一章跟住第二章講完，其實你睇下跟住佢講咩？佢講咩？你這論斷人的，無論你是誰，也無可推諉。你在什麼事上論斷人，就在什麼事上定自己的罪，因為你這論斷人的，自己所行的卻和別人一樣。其實保羅講都係想講啲咩聽？你而家睇到未啊？睇到。其實保羅好高招，佢一開始咧係講一啲嘢，哇個世界好似好差，好差。咁啲基督徒梗係啦，我都認同㗎，係啊，真係好差，好 lost 㗎，好失數啊，基督徒就唔好嘅。跟住保羅一嘢就話：你做得你你咪係咁。仲記得頭先嗰個叫會眾咧？頭先我哋都分析嗰攤嘢啦嚇，嗰攤嘢最大問題係咩？嗰班人咧係咩？嗰班人。個教會當然出現一個好大嘅 spiritual problem 咧，就好多論斷嘅。
外邦人就論斷啲猶太人食古不化。啲猶太人咧就覺得呢班外邦人咧，哇！簡直就真係道德淪亡啊！跟隨神都可以咁亂龍嘅咩？其實因為當時你睇到就係其實成個教會係不斷論斷，係你論斷我論斷你，即係等於我哋基督徒有陣時都係啦，你去論斷人哋嘅 reason， 你去論斷人哋嘅 sector， 你去論斷 ministry， 我哋都會論斷人。論斷就似乎係我哋嘅罪性，所以保羅咧係好聰明。一開始佢就明白，哇！真係咧講到啲嘢咧，令到啲人 high 曬，嗰啲係啊，啲人真係好衰啊，真係好衰啊！但係一嘢就話你做咗論斷人，你咪一樣係咁樣。所以咧你見到保羅嗰種嘅高漲，係嘛？見到啊，即係經文其實嗰個嘅層次係幾咁犀利。好啦，第二樣嘢。咁第二樣嘢我想啦，保羅咧嗱嗰10幾節經文啦，我哋以往就總之就好差啦，哇又衰啊，又淫亂啊，又咩又剩啊，又貧窮啊，又心硬啊。但係我想問下大家，保羅根據啲乜嘢去寫啲資料？你估下？你喺度睇嗰啲經文咧，有冇發覺有啲嘅似曾相識嘅感覺？嗱，你要知道咧，保羅嗰陣時咧係處理好複雜嘅猶太背景喎。係好，佢依班人都唔嘢笑，猶太人咧係真係唔嘢笑，佢哋係好叻，佢哋係好挑剔嘅，佢哋係好多書嘅人嚟。保羅要面對嘅係一班咁挑剔嘅基督徒，仲要係有啲屬靈嘅問題，就係論斷人喎。保羅要拆炸彈喎，你估保羅會吹水啊？會花沙時喺個信裏邊吹水，佢唔會咯。每一個字佢都一定要好精準，一定要係字正腔圓，嗰樣嘢都唔可以多餘説話。保羅唔可以咧係咧。咁樣嘅求其所以你頭先18節至到32節咧，你估下保羅係參考邊一個嘅嘢去講？嗱，我個俾個 tips 係一定唔係去隨口噏出嚟，即係你話呢世好差，其實可以有好多都會講喎。做咩唔講貪錢啦、欺詐窮人啦？冇講到喎，又淨係仲有個好奇心啊，淨係講同性戀嘅，不如淨係講同性戀嘅，咁點解唔講婚前性行為啊？點解唔講咧？哇！真係咧，男女關係亂晒大龍啊！都可能有講，但係佢講同性戀講好多喎。嗰啲字眼，你有冇諗過啲字眼係似曾相識啲字眼？嗱，仲俾個 tips，保羅自己都係咩？佢都係希伯人來人中希伯，即係保羅自己係比法利賽人更加快出人嘅。即係你哋法利賽人咩？我係更加快，我個背景係比你更加快出人。嗱，呢個就係個 tips 啦。你估保羅係參考啲乜嘢去寫18至32先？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我今次咧真係認真在 study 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哇，原來鋪天蓋地好多嘅學者都係講緊呢樣嘢，不過我哋從來都唔去思考，所以錯過咗呢一個嘅好重要嘅資訊。咁不如開估啦，好嘛？咁我開估啦，大家其實咧，保羅咧。有好多嘅，即係好多人都相信咧，佢係參考創世記去寫呢段經文，係啊。咁點解會參考創世記嗱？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就係咧，你只要咧求其咧喺 AI 度 search 咧，你 search 下1章18節嘅意思係係 based on 咧聖經邊一個嘅章節寫出嚟嘅，其實你會揾到好多都係 based on 創世記。嗱，我哋睇下係咪喎？嗱，我哋一齊咧去 fetch 下喎。1章18至32節咧，原來同創世記咧頭嗰幾章係好多嘢係好平衡得到嘅。嗱，一開始呢度講咩？創造天地，人顯明在人心裏，係嘛？呢度似係咩嘢？明明是可知嘅，即係話咧，人係冇藉口唔認識神嘅。一開始講呢樣嘢，因為神咧已經將我哋即係佢嘅嘢擺喺我哋心裏邊。咁呢度咧似係咩？我創世記第1章。係嘛？創世記第1章似唔似啊？有啲似啦，係嘛？同埋咧有一個有趣問題啊！亞當係第幾日做出嚟嘅？第5係咪？咁即係有咗個世界之後先做出嚟㗎嘛？就唔係佢睇住神創造呢個世界㗎嘛？咁我想問大家，點解亞當會 sure 呢個係神創造世界咧？點解佢唔會懷疑第2個創造？有諗過一樣嘢，佢冇見過神創造呢個過程喎，佢冇親眼見過喎。佢一出世個世界已經存在咗喺度喎，已經。要諗過點解亞當會相信呢個係世界係神創造嘅？要諗過呢樣嘢。仲有第2條問題，有諗過咧點解咧？當咗之後咧，嗰啲嘅咩嗰2兄弟嘅咩該隱亞伯咧，邊個識獻祭嘅？邊個教？佢獻俾邊個？
點解佢知道係有個神嘅係個耶和華嘅？呢個教佢嘅。啊，仲有喎，即係做一個創世記咧，做好多喎，即係咩？即係挪亞做啲方舟，喂，即係嗰個聲音邊度嚟嘅？做亞伯拉罕咧，話佢去離開本地喎。喂，咁呢個世界當然係咁多靈異世界，佢當然寫到咁多靈異嘅世界，你點知嗰個係真神啊？嗰、個係邪靈唔得㗎。嗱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其實創世記好似亞宣咗，係人都知道呢個係神啦。但係而家就係想大家諗下，點解會知道係神咧？邪靈唔得㗎，魔鬼唔得㗎。第二個偶像得嘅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但係聖經喺度點講嗱？其實唔真複雜，聖經佢話咩啊？聖經講咩？神係顯明喺人心裏邊咯，即係話咩咧？神要啲人知嘅時候咧，人係會唔會唔知咯？係唔會唔知咯。其實我呢樣嘢都係俾我哋一個咧聖經一個嘅答案咧，就係我哋好多時咧而家咧。就咧，似乎呢個世界咧，就似乎咧就已經走咗去咧一個咧話唔知咩嘅時代，就係咧，我哋好似要彷彿擁有極度嘅屬靈嘅超能力、超自能力，你先分辨到話神嘅聲音。其實唔需要，因為聖經一開始教導我哋，聖經唔係咁教導我哋嘅。聖經唔係話咧，每一個人要一要操練20年、30年啦，苦練你嘅屬靈嘅功力啦，苦練你嘅心智啦，然之後你先可以聽到神嘅聲音，你先知道咧你嗰份功係咪出現神嘅應許咧，佢咧俾你做。其實呢樣嘢係唔係聖經教導嘅？聖經話咧，神要你知嘅，佢一定有方法要你知。我哋只係有一個信心，就係我唔知點解佢會知，但係神要佢知，佢咪知咯。如果神要佢知嘅，啲人要估下都知唔到喎，咁呢個神真係好流嘅啫，係咪先？我唔相信呢個神咁流咯。神要啲人知，咪知咯。咁可能你覺得，咁點解而家啲人咧同全方啲人唔知咧？啲人個都唔信神呢個世代。咁其實咧，呢段經文都俾咗一個好重要答案俾我哋喎，係咩啊？啊？呢度。係因為雖知道神，卻不當作神榮耀他，也不感謝他。我點解而家呢個世界人唔係咁咧？調翻轉，好似信神咧係件好唔理智啦，好唔自然嘅事。唔相信神先係一個咧係聰明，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只能夠講，其實個世代咧經過好多年之後咧，其實已經習慣咗呢樣嘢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啲群組咧，你係習慣瞄嗰啲嘅信息嘅 WhatsApp 咧？有冇啲咁嘅群組？實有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咧，你習慣瞄嘅時候咧，到有一日咧，啲信息想俾 send 俾你嘅時候咧，你都聽，你都錯過咗，因為點解？你習慣咗瞄佢嚇，咁就錯咗。我覺得呢個世代其實只不過咁講，其實原本人咧，其實相信神呢樣嘢係好自然嘅事嚟嚇，但係其實只不過係我哋已經習慣咗係做呢幾樣嘢，所以慢慢就會變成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睇落去啦。其實咧呢幾個紅色嘅字，咪解釋咗創世記點解人類會墮落嘅原因，係嘛？人類墮落咪都係因為呢幾樣嘢啫嘛。亞當夏娃都係因為呢幾樣嘢而墮咗啫嘛。係。跟住我哋再睇喎，好啦，自稱為聰明，反成了愚拙。諗起創世記呢一個故事，呢一個部分。唔係夏娃點解會想食到舊果醬？點解佢真係會食啊？因為佢想聰明啲。結果點啊？咪成為咗咩？愚拙咯，係嘛？咪完全講夏娃嗰個嘅情況。好啦，再睇落去咯。不能朽壞之神的榮耀變為偶像，彷彿必朽壞的人和飛禽走獸、昆蟲的樣式。即係明明有神你唔去敬拜，有神嘅時候你唔聽，你聽有啲咩？你聽人講嘢啦，仲有聽咧飛禽走獸講嘢啦。佢暗示咩？同嗰個故事有咩關係？創世嘅故事。蛇你推女人樹咯，係嘛？啊有神嘅時候你唔聽喎，你聽條蛇講嘢喎，咪飛禽走獸咯，係嘛？仲有咧，仲有咩？亞當見到啊？亞當啊有神嘅時候你唔聽喎，你聽邊個講啊？女朽壞的人。係啦，係啦。仲有咧，仲記得咧？神咧審判咧亞當嘅時候話：你既聽從妻子的話，係嘛？其實係咪記得好 parallel 係嘛？係啊。好，跟住咧再睇落嚇，將真實變為虛妄，好明顯啦。成個第三章咧講 Satan 咧，其實係將啲嘢，即係將啲嘢全部咧變成虛妄咯。有真理你唔聽，你聽大話，咪講呢樣嘢咯。係啊。結果咧就點啊？彼此沾滿自己身體啊！嗱，跟住咧結果就點啊？就係咧
咪沾滿咗自己身體咯。本來身體係好 honourable 嘅一個嘅神創造嘅，我哋唔需要羞恥嘅，但係結果而家變成好羞恥。跟住好啦，女人把純性嘅用處變為逆性嘅用處，但好多人咧就咧以為咧後世好多人以為佢淨係針對同性，其實唔係，其實同性只不過係個果嚟嘅啫。其實我想講個根係咩？其實女人原本嘅用處冇咗，變成逆性嘅用處。咁仲記得女人本來嘅純性用處係咩啊？結果咧而家純性變咗逆性，其實係講呢樣嘢，係講緊一啲嘢 miss 咗嗰嘅雄心。女人本來創造你係射入呢個雄心嗰度，但係結果佢冇做到，佢冇做到 helper， 反而做咗一個女街坊嘅話事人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咪就係其實呢個所以咧咩男還男啊嗰啲，其實只不過係個果嚟嘅，其實保羅小係想 highlight 係呢一個嘢，係啊。存邪僻嘅心行不合理嘅事，哇！唔單止自己去做，仲要叫人去做，即係自己衰又好，仲要叫人嚟。咁呢個講啲咩？講條蛇咯，係女人咯，條蛇咯。女人墮咗之後，唔單止自己做，叫我老公係啊，條蛇就係佢做嘅咪同蛇一樣。其實係講緊嘅，見到其實係好神奇嘅。成個18章，保羅悲慘咧創世記。咁其實我想講咩咧嚇？仲有神任憑他喎，任憑我嘅頭先咧有人都講啦，有幾個任憑嘅喎？點解會任憑嘅？嗱，創世記有冇一個故事係講緊任憑呢樣嘢？創世記有冇啊？有嘅喎，其實諗下。所多瑪俄摩拉 ，OK， 嗰度已經好後期啦，已經嚇。咁係嘅，但係已經係好後期，可以前節都有。仲記得有咩故事？嗱，當然你都可以話咁做個女人咁樣，俾條蛇搞咁樣，佢都神都有嘅，都有佢，你都可以講。但係仲有一個例子。幾個都係，但係咧已經係後期啦，已經。該人殺亞伯。你仲記得該人咧殺咗亞伯之後咧，跟住該人話咩？哇！你嗰個刑罰太大啦。跟住神話咩啊？神話咁算咯，你自己走啦，一走遠處啦，我唔搞你啦。咁如果嗰人真係一走遠處，神任憑佢咯。但係結果你睇翻14睇落去咧，居然經文你睇過啦嚇，你會發覺係嗰個族譜咧，嗰日生出嚟嗰啲人全部都係咩？全部都係衰人嚟嘅，係可以話衰人嘅始祖嚟嘅。仲有佢都唔知第幾代之後咧，你見到一句説話係咩？佢話咧耶和華對他説：凡殺該人的必遭7倍。但係耶和華給該人立一個記號，免得人遇見他殺他。但係之後咧幾一代之後咧，就出現咗一個該人嘅後代叫拉麥啊。拉麥話：你殺我話咧77倍啊！咁即係咧惡過佢祖先咧10倍，係嘛？其實呢個就係講緊創世記之後咧，神任憑啲人。咁你既然唔再跟從我，咁神你走咯，我都會對你好，但係你走咯。結果就呢個佢講呢個 generation 係越嚟越差，越嚟越差越敗壞。咪講緊羅馬書真跟最尾嗰頭先最尾嗰28至32節嗰度咯，係成個社會都敗壞。本嚟一個人敗壞，一個家庭敗壞，變成成個社會都不斷敗壞。佢講緊呢樣嘢係啊。所以咧，其實完啦，今日就 class 係咪？咁其實想講咩？其實保羅只不過想創世嘅呢樣嘢係講咧，其實道德嘅墮落軌跡咧，其實邊個都係一樣。由盤古初開嘅人類。到今時今日嘅教會，就算你話啲基督徒、非基督徒好差，你覺得佢冇人性、滅絕人性，你覺得自己好好，你仲可以論斷人添。但係保羅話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？你即使做基督徒，你一樣會翻返呢條軌跡嗰度。條軌跡係冇變過，就算係基督徒定係基督徒，墮落嘅軌跡都係一模一樣。個軌跡從邊度開始啊？仲記得頭先講到第一句係咩？明知道有神，結果點啊？嚇？你又唔感謝佢啦，又唔歸榮耀俾佢啦。其實咧，呢個咧，我想講咩咧？其實你因為我哋基督徒生命咧，大家仲記得呢一個就係我哋基督徒生命所做嘅一切，多唔多嘢？好多嘢嘅喎。其實我做基督徒咁多年咧，大家都可以咧，哇，可以講到好多故事、好多歷史出嚟嘅喎。又做全職工啦，又去傳道團啦，又去醫幼路啦，又帶青少年啦，辛唔辛苦啊？好辛苦嘅就係有冇回報啊？有嘅，但係其實點解要做咧？其實好辛苦。咁多年又要侍奉，又要俾人哋傷害，又要付出，又要俾奉獻，10分一奉獻。如果你將啲10分一奉獻咧，你唔俾我咧，儲埋，你而家買到第2層樓、第3層都買到嘅。點解我哋要做咁辛苦啊？所有嘢都係因為咩？呢樣開始，
係因為我哋想榮耀神，我哋想愛神。我哋真係諗唔到原因咧，除咗愛神之外咧，點解我哋會做呢30年嚟嘅基督徒所做嘅一切嘢？如果唔係愛神，我哋點會做咧？但係其實咧，呢一個墮落嗰個軌跡咧，其實咧係一樣啫。任何嘅墮落都係由咩開始咧？由呢度開始，同神關係。當我哋開始唔愛神啦，當我哋開始有其他原因咧取代做啦神嘅位置啦，當我哋唔再感激神啦。當你覺得生活好多嘢係祝福係理所當然啦，當你覺得話啲祝福係緊要過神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成個倒塌咧就會咧開始。原來咧呢一個保羅咧用話1章18、32節咧，其實係講緊咧希伯來，原來希伯來文有3個字都係講罪，喺舊嘅聖經裏邊出現3個字原文，就係 Pisa、Heta 同埋 Avo。呢3個字咧其實都係講緊罪。第一個字係講咩？ Pisa 嚟講咧係令到關係決裂嘅嘢，咪即係我哋以前人失嚟先咯。罪係咩？罪唔係破壞規矩，係破壞咩？破壞關係咯。其實你見到成個人類嘅墮落係咩？從嗰咩開始？從神關係破裂咗開始。你開始唔祈禱啦，你開始唔再珍惜神嘅嘢啦，你開始依靠你自己啦，咪墮落咪開始咯。跟住第二個開始係咩？第二個開始係 Heta。仲記得我睇人睇罪嘅時候咧，咩叫罪？就係 missing of target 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射唔到紅針啊！原來呢一個18章32節都有呢一個嘅 highlight 呢一個嘅意思喎，咪講個女人咯，純性嘅用處變成劣性嘅用處咯。其實開始會點啊？就變成咧虛妄啦，係嘛？變成劣性用處啦。其實咧墮落當你同神關係唔好嘅時候，第二樣嘢出現嘅係咩？就係、是、你開始生命唔中紅心。咩叫唔中紅心啊？就係、是、你開始 lost，你冇咗 purpose 咯，你唔知自己做乜咯。有冇試過做基督徒咧都做得好迷茫，唔知自己做乜？神創造我哋咧，本來係我哋如果同神關係好時，我哋好應該知道自己做乜嘅。但係亦都有啲時候，我哋當同神關係唔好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二個嘅 sign 出現嘅係咩？就係、是、我哋開始有迷茫對人生，都要做乜？都要搞乜？其實呢個都係個墮落 sign，就係出現咗問題啦。最後 A 房係指咩？就係、是、扭曲，將啲價值都扭曲晒。啱嘅都話錯，錯嘅都話啱，全部扭到錯。呢個字咧，原來係有一個意思就係咧，係講咧種植一啲好嘅種子咧，佢生唔到出嚟，仲生有啲差嘅雜草出嚟，係咁嘅意思喎。呢、這個字係，即係話神嘅道聽唔入耳啦已經，仲咧內心產生咗好多同神道相反嘅價值觀，你將啲嘢變成真理。呢、這個就係已經好慘，呢樣嘢係墮落嘅一個再即係呢個第一期、第二期、第三期癌症末期嘅差唔多係。而到最後咧就變成咩咧？最後就變成咧呢一個論斷人。你諗下，如果當你冇咗神，你開始唔知自己做乜，你開始建構咗自己一啲新嘅對錯標準，你唔再跟隨神，你自己咧有自己價值觀，你自己對睇問題開始建構咗自己嘅對錯標準嘅時候咧，通常下一步係做咩？就係批評人哋，因為你用你自己標準去批評人，你唔係用神去批評人，你係用你自己標準去批評，因為你產生咗一把尺啊嘛。最慘呢把尺，你同我都唔同嘅喎，係嘛？你把尺可能係全英制，我把尺可能係中國仔，可能完全唔同喎，就一定係跟住就論斷人咯。嗱，其實呢樣嘢係 parallel 啲乜嘢咧 ？parallel 就係咧，你有諗過點解咧？創世記咧講完亞當夏娃俾人講出呢一個伊甸之後咧，點解佢唔去講下亞當夏娃好慘啊？兩公婆好陰公啊！佢唔講喎，一講係講咩？講亞伯同埋咧講該隱。點解一講就講呢件事？佢跳咗好多年之後咧，就突然間就講咗出現一個咁嘅故事出嚟。其實呢個故事咧最重要 highlight 係咩？殺人。呢、這個咪論斷嘅極招。該隱論斷亞伯到嘅地步咧，殺死亞伯。你唔 deserve 生存，我決定你嘅生死。呢個咪就係論斷嘅最高境界，就係、是、殺死嗰個人，係啦。其實又係真係好 parallel 嘅成個，原來墮落就係咁。所以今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咧嘅最後提醒咧好簡單，就係、如果墮落嘅路係咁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我哋點樣可以回歸翻咧一個屬靈嘅路咧？一定係由個 foundation 開始，一定係由同神關係開始。任何墮落嘅路咧，你搞呢係冇用。第一樣嘢你唔搞翻你自己同神關係嘅話咧，或者今日個捐料係咩？個捐料就係如果我哋都 feel 到自己有啲墮落嘅傾向，譬如我哋開始 feel loss 啦，我哋可以 feel 啲價值觀開始唔同啦，我哋 feel 好多時候好多批評啦，對人好多批評嘅時候咧，
可能神都係一把聲話聽你，你就要翻轉頭。而嗰個源頭一定係由咩開始？同神關係，榮耀翻神啦，感激翻神啦，搞翻同神。而呢個咪就係之後第2章、第3章、第4章講嘅嘢咯。呢個亦都係講緊保羅睇話福音，令到我哋咧一班好混亂嘅教會嘅信眾咧，可以團結翻佢唯一希望，就係大家搞翻好同神關係添。所有都唔係因為你自己，所有都唔係依靠你自己，所有都係因為咧恩典，因為神，我哋因信稱義，我哋唔係行為稱義嚇。所有嘢都係講翻呢樣嘢。所以今日咧第一課冇啦，講完啦。呢一個就係今日羅馬書咧嘅第2堂啦，就俾大家真係去欣賞下羅馬書保羅寫，原來係好有嗰個智慧啦、心思啦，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好大嘅提醒啦。好嘛，咁啊，好，今日我講嘅就咁多。